幾新潮呢啲廣告方式，孭住個廣告牌行，周街行。你睇下阿姐姐管理員姐姐幾自得其樂喺度，幾靚嘅天空，今日好溫暖啊！好彩有太陽，所以唔覺得凍啊。其實可以唔使着羽絨都得，今次好多人啦。咁呢度呢就平原，隔離呢，嗱，玉龍雪山就喺前邊啦。好多新人喺度影相攞景，嗱呢度啲 pair 新人就，呢一對新人就攞景影相啦。陽光普照，今日天公造美。又有一對新人行緊嚟啦，諗住攞景啦。影出最靚嘅婚紗相啦！呢啲攝影大隊呢度好多啲嗰啲願望掛牌可以掛喺度，許個願。出邊好多羊咩咩。玉龍雪山就喺前邊啦。打直影又會震撼，打橫影又會震撼啲嘅。呢啲路人甲，個大前面今日就好好天，好和暖，一啲都唔覺得凍，又着夠衫。天公造美，今日好暖，又冇落雨，非常之好。呢度係南月谷，玉龍雪山下低嘅一個湖，好多遊人啦。呢度行入去仲有一個好大嘅湖同埋瀑布啦。上邊就玉龍雪山啦，呢個位玉龍雪山下低呢個瀑布都幾澎湃㗎。跟住呢度下低啲流水。有啲九寨溝嘅 feel 咯，都靚嘅。跟住啲流水呢，就慢慢流落去個大湖入邊。哇！啲湖水好靚啊，咁好太陽影落去呢，啲湖水係閃閃發光噶，好似鑽石一樣咁閃啊！
呢個就係好出名，世界上最大嘅轉經輪啦，就係位於香格里拉縣嘅杜克宗古城裏邊嘅轉經輪。咁導遊就話呢，如果轉一圈呢，就等於你念咗經128萬次。咁通常就要轉3圈，咁你就一路轉一路祈求世界和平啦。最好呢，就心中念經6字大明咒Om Mani Padme Hum，咁啊最好啦。好多呢啲用文采嘅，但係佢寫住文采嘅詩詞咧，好多係講男同女嘅。啊，佢有一個咧就，如果有。而家喺麗江古城嗰度揾食，而家揀咗呢一間餐廳叫雲香餐廳，出邊好旺㗎。咁咧，我哋喺餐廳度等出菜啦。咁呢度咧出去就係望出個啲大街，古城嘅大街，好多鋪頭，好多分支出嚟呢啲咁嘅小街，其實好多嘢行，好旺。食完先慢慢行，有排。齊來一天，無時無刻都記住掌聲響天，來唱情歌，又從頭再一遍，調情濃有點淚流也避免，讓家距離發展。呢度酒吧街好旺好熱鬧啊，好靚啊，全部咧數落去都係啲酒吧嚟。跟住咧喺嗰邊咧就有排隊咧就跳舞啦，嗰個位好熱鬧，好多人。哇！出晒煙咁。
瀘沽湖啊，呢度係好多遊客啊，好靚啊！其實呢個位好似幅畫咁。呢個其實呢就係個倒影嚟嘅，呢啲呢就係個山嘅陰影啦。咁而呢個呢就係個湖嚟嘅，呢個白色呢笪呢就係倒影。所以那个地方老好看，美的人家都手不手。我这长得就像。我哋而家喺瀘沽湖諗住出海啦，坐船啦。嗱，呢幾朵叫水性楊花，得瀘沽湖有㗎咋，呢個獨有嘅花種啊，叫水性楊花。袁哥哥話咧，呢度啲水可以飲㗎，直接可以愛嚟飲㗎，唔會死人㗎喎，話清㗎喎。同埋咧，呢度啲水咧可以咧裝水嚟留念，攞個空樽裝啲水嚟留念，好清㗎，啲水真係好清。同埋咧，我摸落咧好清涼、好冰涼、好舒服㗎，好舒服。嗱，我就用瀘沽湖洗個手，啲湖水洗個手啦，耶！嗱，咁個岸邊咧掛住嗰啲旗咧，就係啲人哋啲祝福語嚟嘅。旗入邊咧其實有啲經文嘅，就祝福啲可能你想祝福嘅人啦，或者自己祝福自己啦。啲水係真係好靚質，忍唔住再洗多次手，因為冇乜幾可再會嚟噶啦，真係好冰涼。又喺瀘沽湖嘅船上邊啦，小船上邊，小船上。你睇呢個雲好得意啊，係白雲裏邊零零細細有個黑雲嘅喎，好得意嘅喎，萬綠叢中一點紅咁樣。喺啲白雲裏邊包住一嚿黑雲。嗱，遠啲睇係咪好得意咧？我覺得好特別。呢個就係瀘沽湖嘅景象啦。翻去啦，頭先上寺廟，而家咧上完寺廟咧就翻去上翻岸，好努力咁樣撐啊全家。呢個係瀘沽湖其中一個觀景台，你睇幾寫意。如果住喺呢一度呢一排屋就非常之寫意啦。日日都睇到個靚嘅湖，個人都唔同啲啊，好寫意咯，個感覺肯定。自己唱着，你听到了没？风里漂浮的什么？花瓣还是露水？我把欢乐散布，你收到了吗？我把欢乐散布。嗱，呢度就叫做走分橋喎，呢度有隻馬喎。咁而家我喺條橋上邊啦。嗱，呢條就係走分橋啦。咁樣咧就係好大個草原條橋。
嗱，呢條叫做走分橋，相傳呢啲摩梭人呢喺度拍拖呢，就嚟呢條橋噶啦。我掏了個蠟筆小新，他看過吧？就是真好。環境都好靚。嗱，呢條橋咧本身都好長嘅，30米、300米、300米。橋出嚟，上返車啦！呢個花園靚唔靚啊？問人借嚟戴嘅，本身我想自己買嘅，5蚊，不過我冇散紙啊。嗰個電話喺個車上邊，所以俾唔到錢，即係5蚊，手工都要，好抵。如果我有帶錢，我都自己買翻嚟，好靚咯。坐緊電瓶車，而家坐一個站喺二海，去二海嘅第一個站。電瓶車遊緊二海一個站，好靚喎！呢個係二海，嗱，分支出嚟有條小溪，你睇下見到好多小朋友喺度玩水啊、撈魚啊咁樣，跟住就分出去一個二海啦，好大啦，零零舍舍有條路可以啲水入到嚟，變成一個小溪，令到啲小朋友有一個玩水嘅地方。呢個係二海，呢個近湖邊、近海邊，好靚，唔係畫㗎，實景嚟㗎，真係好平靜。你會見到呢一個風景，你會覺得個人呢思想都會比較清晰。哇，好寫意啊！自己望住個洱海喺度夾 band，自得其樂。香中的冰淇淋，外被一在心情大。像我这样，你看着我看着你，超尴尬的。要不来选个美味的冰淇淋？你看我做，我看你吃吧。而家咧喺大理古城入邊嘅購物街，咁呢個前邊咧，呢個咧就係蒼山。呢個蒼山本身咧，佢話有4000幾米㗎。嗱，呢度下低咧就係大理古城個購物街啦。雖然落雨今日，但係都好多人客㗎，本身都好旺啊呢度。呢度就係個城樓啦，呢個就係城樓頂啦。而家我就企喺呢一度，下低就係個購物街。
呢個係昆明嘅最大嘅鮮花市場，全部都係賣鮮花嘅批發。為啥我感覺還不如不拉板車呢？呢度呢就係另外一等嘅鮮花批發嘅市場。呢度呢有6等呢啲咁嘅鮮花市場。頭先呢嗰度光猛啲，呢度呢就暗啲，但係呢個空間又闊啲啦。